大炮。邊隻咧？唔知醒時飯。炸彈，裝炸彈。點解係裝炸彈嘅咩？炮炮彈。一路撳掣咁啊！喂，哇升起！啊！爆炸！呢度俾我炸嘅窿。咩原理咧？我唔知。睇下嗰啲炸藥彈出嚟。啲紅色嗰啲應該係藥人。試多次睇唔到。死啊！有水嘅喂。唔知喎，係咁整喎。今次應該有水。哇！呢個窿全部都炸出嚟嘅，擺個人落嚟炸嘅。要走嘅。喺個窿裏邊點走啊？走佬啦，有樓梯啦，呢啲咪梯級。係咁跳，誒試下先啦。買幾個人啊嘛，試過成炸人咧就咁炸一切啦，實有幾個死啩。呢度啊度。抌10幾20個落去。夠啦，兩個。夠啦！喂，快啲我爭取時間喂。係啊，大佬，走啦！我哋啲村民走唔走得咁滯先啊？跌咗落去啊！唔喐，係啱鬼。哎呀！啲人咁深得滯，快啲啊，仔兒！深得滯喺度，唔得啊，爆唔到啊！佢第二個啊，好咧，唔係裝啲炸彈落去先。唔係，係啦，裝啲圍繞炸彈，到時連環爆炸啊嘛，引發。咁啲就係咁俾我炸咗個天然洞啊！得啦。未得，哇走啊！唔使驚，走。你鋪個平面先，如果咪爆唔到啊！夠啦！走啦喂，你走喂！即刻你唔使驚，我仲有好多種子無限嘅，啲蛋係無限。天啊，應該得㗎係咪？會殘咗少少咧，咁樣。咩啊？殘咗少少咧。咩叫殘？殘忍咗少少咧。誒是但啦。準備3、2、1，跌咗。唔使。拜拜。你嗰邊？跌咗。哇！好驚啊！哦，拜拜。哇！死曬咯！一個。睇下有冇發現啲天然洞先。哇！仲有一個。哇！死正種啊！哇！收。我嚟啊！呢個窿啊！邊個窿？炸到咁，佢狂裝嗰啲炸彈，跟住啲嘢發射啲炸彈，爛晒咯。炸落地底，哇！你見翻都慘喎，有乜補充翻嘅？冇啊，同埋嗰啲見呢個天然洞，哇有鬼添喎，好怕啊！新聞姐唔嚟啦，而家起咗個先。呢個乜嘢？考場。睇埋點起啊喂！啊？起好耐啊！睇埋起。喂！飲水咩？呢個啦，好啦。唔高啊呢啲啊！呢度鋪幾多嚿啊？8嚿啊呢度先。
呢度起3層，唔係呢度咁，裝3嚿。呢個圍住。要留翻個發射口。你當水係咪？唔係呢度呢度起2層，好紅色。咩紅色藥印關照。呢啲裝發玻璃嘅。咁真係裝玻璃？我唔知啊。咁低嘅？個掣咧？都未整。咁低嘅？高嘅，嗰度咁高嘅咁低嘅。呢啲裝個咩？紅石中斷器。唔知咩？呢拍呢個唔理，呢拍到最低啦。呢度留翻個頭呢度裝嘢，裝咗紅色。呢度尖端就裝個石板，然後就倒水啊，倒水。仔。仔。好。炮彈。試炮，要炸死埋人。漏咗添，呢度要裝翻嚿，因為咧驚有時裝多跟住爆咗成個嘢。準備射。因為射嗰粒係咩嚟㗎？炸彈。都係炸彈嚟㗎。你睇。你起碼一個名。咩事啊？解釋。裝咗好多炸藥。試下咩先？我驚佢爆喎。我知。好嘅。嚟啦！哇！得㗎？冇事啊！咦？點解咁近射得？咦？即係點咧？你未裝嗰度嘅？浮起喎！浮起喎！咩叫浮起啊？你裝錯咗啊？唔係啊，先浮起。但係即係下面呢啲。上面再整多層。都係。哦，即係淨係燒中間一層，上面冇㗎。試下點火啦。跌咗嚟。哇！邊個你自己？邊個你自己？啊，走，